我好似有一個唔一樣嘅老豆。即係咁熱，我幫你紮你啲頭髮佢啦。唔使啦，我都咁大個啦，我自己紮啦。哇，好趕時間啦，我行先啦。又留低個電話，真係大頭蝦到你啫。唔該晒，我趕時間啦，拜拜。拜拜。細細個寫作文嗰陣，人哋嘅爸爸就好似超人咁，而我老豆好似只會做啲瑣碎嘅小事。誒，翻嚟啦！哎呀，喂，老豆，今日我件衫咧，唔知喺邊度整爛咗啊！你幫我抌咗佢啦。哇，嗰件衫仲咁靚咁大嘥，嘥咗佢喎。哎呀，爛咗仲點着啫？你幫我抌咗佢啦。人哋嘅爸爸做嘢就爽手利落，我老豆就婆婆媽媽。喂，阿姐啊，你今晚翻嚟食飯啦，我煮咗你最中意食嗰啲滷水雞翼嘅。我今晚要拍嘢拍到好夜啊，仲有好多嘢要拍啊，你哋食先啦。我煲咗湯喎，你今晚翻嚟飲2碗好喎，成日開嘢。唉，得啊得啊，喂，我做嘢先，我要埋位啦，拜拜。喂，老豆，你做咩喺個梳化嗰度瞓啊？又開工開通宵啊？係啊，你以為自己仲後生咩？咁凍喺個廳嗰度瞓。等你翻嚟熱翻啲湯俾你飲啊嘛。喂，老豆啊，呢件衫爛咗，我唔係叫你幫我抌咗佢嘅咩？件衫咁新淨咁靚，補一補佢咪得咯。你愛我愛多些。讓我他朝走得堅壯些，你介意寒愛護，又靠誰施捨？老豆啊，我個頭有啲亂啊，可唔可以幫我紮辮啊？好啊。難離難捨，想抱緊些，茫茫人生好像荒野，如孩兒能伏於爸爸的肩膊，誰要下車？老豆俾到我嘅唔多，但係佢將所有嘢都俾晒我。係咯，我好似有一個唔一樣嘅爸爸，但係我嘅老豆都係一個超人。